係得，甚至有啲可能19,000都有交易，但係你信唔信得過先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， 又係我移民律師 Johnny。今日主要想同大家講翻話，其實如果行讀書移民，究竟揀啲咩學校啊？係咪揀八大，定係揀一啲商業大廈入邊求其得一個鋪位嘅大學啊 ？Whatever that means。呢件事就想同大家具體分析、具體研究翻話呢件嘢點樣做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我好似成日聽親我 Johnny 一講讀書移民，絕對係講平靚正快，係咪？咁有陣時希望大家如果未聽過或者話想了解多啲嘅，咁我前面大把片講乜嘢叫平靚正快啦，同埋喺我拍 YouTube 之前，其實都講咗好多平靚正快讀書移民課程嘅 webinar， 好似個 channel 仲有喎，記得撳入去再望一望啦。其實簡單嚟講，你揀學校咧，你一定要按照翻自身要求嚟出發，同埋你要綜合睇最高嘅性價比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因素，你係要決定去諗嘅。有幾樣嘢想同大家去分析研究。第一，你揀學校嗰陣時，你首先要諗明白你個目標係乜，你係咪讀書為咗移民嘅啫？咁嘅話，咁其實你冇必要揀八大㗎。你揀八大做乜啫？八大即係咩啊 ？Sydney U、Melbourne U、新南威爾斯，跟住同埋 Monash、Queensland、Adelaide 我母校，咩西澳大學同埋首都嗰間澳洲國立大學，咁啊呢個啱啱好8間咯，咪叫八大校咯。有啲就一上嚟就話我要讀 Melbourne U， 我要讀 Sydney U， 我要乜乜乜。喂大佬啊，你讀呢個課程咁貴，然後你有4張，你真係諗住升學㗎？如果係嘅，我又唔介意，咁你咪報咯。但係你唔好到時俾人炒咗之後又翻嚟喊啊！呢樣嘢你要自己諗翻清楚，究竟你過嚟讀呢個書係為咗乜？呢個係極端 number one。咁亦都有另一種嚴重恐怖嘅極端，就係揀一啲平到爆炸以爆炸中嘅爆炸嘅大學。咁一定有嘅，即係好似我哋有一啲平靚正快嘅讀書移民課程都係22000-23000鬆啲，而有啲人真係揾到20000蚊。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係得，甚至有啲可能19,000都有交易，但係你信唔信得過先？你間大學，除非你唔介意嘅，到時大學執咗笠，你知而家經濟唔好，留學生又跌緊㗎啦，我都唔敢亂嚟啊！我哋如果做介紹我哋嘅相關大學嘅，我自己本人都上去 check 完再 check， 每幾個月都睇。點解？我驚佢有問題。如果唔係費事。如果你揀一啲特別平嘅學校，我係要 getting。首先第一樣嘢係一定冇乜㗎啦。第二你要 support 一定冇㗎啦。咁第三你一定冇 campus。第四個名一定冇，即係一定係冇人聽過嘅名。亦都有幾樣比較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呢啲大學通常都比較 desperate， 然後佢係會平，但係你平得嚟你冇着數啊，同埋你冇乜質素，即係你會受到好多唔同嘅風險影響。除非你諗住你讀完呢個書你唔做嘢嘅，完全唔做，同埋就算學校執咗 ，I'm fine with that，我對不了啊，我睇睇點教，我前後左喐喐啫，咁你可以接受風險嘅。我呢就麻麻地，我通常一直以嚟我都係揀話，如果你想綜合性嚟講嘅話，你最平你有20000蚊，但係你係唔係22000、23000你俾唔起先？如果你真係爭嗰2-3千蚊開飯嘅，其實我會建議你再儲一儲錢。但係如果你唔缺呢2-3千嘅，就冇必要慳。一定揀一啲平靚正快。點解我件事一直講得咁多係叫平靚正快讀書移民課程，而唔係平讀書移民課程呢？就因為平嘅意思係你個價錢平啦，係咪？靚即係咩？你性價比高。你唔好話你讀完咗出嚟冇人識，或者讀完出嚟佢冇 connection 去幫你，或者冇 internship， 或者間大學係留得滯嘅，同埋你識唔到人，後邊去 develop 一下你喺澳洲嘅生活啊個 career 嘅。冇呢啲嘅，咁咪唔靚咯。咁快即係咩啊？佢唔會特登喺 academically 嗰度不停 kick 你，例如佢唔會講好咗冇考試，然後考試，然後考試又特登 fail 你，然後佢賺多1期嘅學費。It works。咁佢唔會，所以揀嘅話一定係揀平靚正快，或者你係要升學嘅就考八大。喂，其實都幾押韻。咁所以呢樣嘢嘅話，亦都係大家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亦都考慮一下，去諗翻清楚，究竟你過嚟澳洲讀書，你揀學校嗰陣時，究竟你想揀啲乜嘢類型嘅學校，同埋 overall 呢啲學校可唔可以滿足到你嘅需求？如果可以滿足到你讀書移民嘅需求，咁嘅話就係最好。如果有需要嘅，無限都 QR code 啊，撳翻一個同翻我哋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同事傾一傾啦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先啦。如果仲未撳嘅，記得撳翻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it with your friend。同埋有問題 ，put it in the comment section，I try to answer it。和睦移民專注澳洲，下一期再見啦。